所以咧，中共而家嘅係內外交困就係咁嘅意思啦。中國國內係正在出現越嚟越多嘅官逼民反或者係甚至係官逼官反，即係嗰啲低層嘅官員啊，佢哋都受到上級嘅打壓㗎。所以佢哋條氣好唔順嘅所以會出現官逼官反咁外邊咧係全球孤立冇幾多個朋友，同埋咧俾日本嘅高市早苗同美國嘅侵侵睇穿咗佢嗰啲騙局，佢哋再唔相信嗰啲鬼話，佢哋睇得出啲喺個好睇嘅面具、好睇嘅外衣裏後邊係一個白骨精嚟嘅，係一個食人無數嘅白骨精嚟嘅所以就舉起金剛棒照頭搏落去呢個情況係越嚟會明顯嘅。我咧因為比較好早就已經認為係咁樣嘅，我呢唔係喺度吹我自己絕對唔係，因為我唔係一種感情用事而去唱衰中共，唔係，我係研究真正發生嘅事情，而且將佢哋再綜合分析得出嘅結論。我好早我應該其實我20年前就已經講過，話中共咧係而家貌似強大係因為佢呃咗好多人，一直如果有好多人被呃嘅咧，咁佢會繼續強大嘅因為我講過，獨裁政權嘅力量都係來自人民，係來自嗰啲被佢欺騙咗嘅人民民主政權係來自投佢票嘅人民咁所以咧，一日有好多人相信佢嗰啲謊言咧，咁呢個共產黨咧就一日就仲有能量，仲喺度可以繼續做壞事。但係我20年前已經知道或者睇到。越嚟越少人會相信佢，越嚟越多人係睇穿佢嘅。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歷史巨變嘅時刻，點解咧？就係因為全世界睇穿中共邪惡嘅人越嚟越多當佢多到係咩多到係絕對多數譬如話60%嘅人都係認為咧，中共係一個扮豬食老虎嘅邪惡政權嚟㗎。咁共產黨咧就冇乜幾多日可以生存㗎啦咁香港咧喺呢一方面咧，其實係責任重大因為香港係喺呢個老虎口嘅旁邊已經老虎已經咬咗我哋㗎啦但係我哋可以掙扎出重獲自由嘅，唔好放棄因為呢隻老虎其實係好大程度係紙老虎嚟嘅，貌似強大，但係其實外強中乾。如果佢真係咁強大佢就唔會去恰啲細嘅國家最近喺呢個菲律賓南海去用高壓水龍頭去噴射呢個菲律賓嘅呢個海軍嘅船隻係嘛？佢敢唔敢咁樣做啊？如果係美國嘅船隻，我諗佢唔敢係石希元係冇錯。係咁啊，其實黎智英咧係冇做錯事嘅，佢只係行使呢個言論嘅自由啦，咁就被中共囚禁啊。咁中共其實係流亡嘅手段咧，就恐嚇嗰啲香港人啦，希望香港人可以分辨是非啊。係啊，吳生你都講呢方面係我就即係總言之咧，做人最緊要就係分辨是非，真係噶。做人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要尋求真相，乜嘢事都要尋求真相尤其是共產黨要我哋相信嘅嘢咧，我哋一定要好好尋求真相，分清是非黑白，好壞善惡咁我係一個我成日做時事評論，好多人以為我係想搞政治乜嘢喺政治上有啲呢個雄心壯志咁唔係我你我冇去想爭取做一個國家嘅總理總統甚至一個部長一個議員我都冇啲咁嘅諗法但係我認為咧做人咧一定要分清是非好壞。善惡正邪係嘛？咁
咁點解會睇上嚟好似我好關心政治咧？好簡單，因為呢個世界邪惡嘅力量咧，主要而家好大嘅一個力量係來自中共。啊，當然中共唔係唯一嘅邪惡勢力，但係佢係目前世界最大嘅邪惡勢力啊。所以咧所以我先至咁關心喺中國度發生咩事。我係為咗維護呢個宇宙嘅正邪嘅關係嚇。我哋做人都要知道邊啲係正，邊啲係邪，邊啲係好，邊啲係壞。咁因為我發現好多壞事，好多邪惡嘅事係中共做嘅，所以我點解要講咁多關於中共嘅邪惡？唔係因為我對政治有任何訴求啊，呢個係我做人嘅準則啊。我哋做人唔可以做，唔應該做俾人哋呃嘅人啊，唔可以做傻人啊。我哋要除咗做好人之外，仲要做一個能夠分清是非善惡、正邪好壞嘅人，咁呢個世界先有希望啊！係冇錯，分清咗是非善惡，亦都可以係保護自己啦。從呢方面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咁啊，吳生有冇補充咧？喺呢種咁嘅即係發生黎智英呢件事之後咧，香港人唔應該太悲觀啊！我頭先想同大家講就係希望大家明白，咁樣強權去對待一個78歲嘅老人係一種懦弱嘅表現，所以大家應該更加信心十足，繼續做你哋應該做嘅事。喺香港又好，海外嘅港人或者係其他中國人好。大家都去尋求真相，分清是非善惡，咁我哋就知道應該如何做人。我哋知道如何做人咧，邪惡嘅勢力就冇藏身之地嘅。咁咧黎智英都會得救。如果我哋唔分清是非善惡，我哋甚至咧會講一啲話，做一啲事咧係會間接咁幫到中共嘅。譬如話有啲人係唱衰侵認為美國係唔好好衰乜嘢其實咧咁樣做咧係我哋同時可能同一個人又想美國侵出手去救黎智英，但係如果你同時又唱衰美國、唱衰呢個侵咧，咁我諗咧其實係削弱咗要拯救黎智英嘅力量黎智英自己聽講講過。話呢個世界唯一能夠拯救香港嘅人就係特朗普總統。咁呢句話咧，大家可以應該以此深思自己去諗一諗我唔係呢個唔係政治嘅問題，呢個係道德文化、人類命運嘅問題當一個社會相信邪惡嘅嘢俾邪惡嘅人咗。咁呢個社會就會受到好多災難㗎啦，所以點解我一直強調要分清是非善惡特朗普唔係一個神，唔係神就會有錯，但係特朗普總體嚟講係目前世界上最反共嘅、最強大嘅國家嘅領袖呢個係我哋可能係不幸中之一大幸如果唔係有特朗普啦，可能中共咧就更加肆無忌憚去虐待香港人。好，咁講到呢度啦。好，我哋繼續關注，係多謝吳生，我哋下次再見。多謝。係，拜拜。